你會唔會轉過第二間啊？當然每一個玩專項都係好貴啦，全部都係用錢同埋時間去投資落去嘅。佢哋嗰陣時嘅 private 係1300港紙一個鐘，即係講緊當年喎，講緊3年前嘅事情啦。咁但係到翻到嚟到呢加拿大咧，兩個都冇跳。咁喂，點解阿媽你唔 insist 咧？係嘛？喂，幾十萬啊，真係分分鐘賭錢落鹹水海啊，係嘛？佢哋有晒根底，點解唔 insist 咧？你都睇一個家長有冇智慧啦。對我嚟講，我自己判斷係，如果我繼續 insist 落去，我係會斷送咗個女，我兩個女佢真正屬於佢哋自己嘅活動同埋佢哋嘅初心，我會斷送咗。因為我個大女而家係淨係跳芭蕾舞 ，she doesn't care anything else。我細女係有好多，佢嚟到之後又玩 ringette，即係 hockey 啲 friend 啦，又玩jazz 啊，跳一啲佢從來都冇跳過嘅舞。